週年平成時代嘅第一個無面超人 Kuga， 機會非常之難得啊！因為我哋歷代人氣非常之高嘅無面超人，同埋我哋近代嘅無面超人家父同場同大家見面，咁我哋都我哋亦都即刻開始我哋合照環節啦！我哋不如第一位朋友上前可以影相先。OK。你個 pose，